今晚煮一個比較特別少少嘅飯，就係用番薯，仲有啲鮮嘅菇，就用我啲雞扒就去煮一個飯。咁就主要材料都係幾樣嘢啫。咁啊番薯啦，咁另外有啲嘅呢一隻叫做shibiji mushroom 真雞菇啊。咁就另外就有啲雞髀肉。咁啲雞髀肉咧就落少少鹽啦，少少黑胡椒。咁啲菇咧就切咗隻腳佢，咁就搣散佢就可以啦。咁就搞掂啦。咁番薯咧就兩邊唔好要，因為好硬嘅。咁就盡量咧將佢切細嚿少少，因為如果唔係咧就會煮唔腍啊。咁因為要係跟埋啲飯一齊煮，咁所以咧就唔好切咁大嚿。切完之後咧，就揾啲鹽水浸住佢，咁浸住佢咧，就等佢唔會變黑。咁啊浸住佢先，一個番薯都夠啦，呢度都幾多啦，唔好太多啦。番薯以外咧，咁啊菇以外咧，咁另外就準備咗其他一啲嘢啦，咁啊包括啲青豆啦。咁青豆基本上即係你可以用青豆啦，可以用脆肉瓜啦，可以用蘆筍啦，總之唔同嘅蔬菜都得嘅。咁啊青豆兩邊個位都要搣咗佢啦，因為佢有條根咁搣咗佢咁啊。咁另外我就預備咗一啲嘅蒜頭啦、乾葱啦，咁呢度半粒乾葱夠㗎啦，蒜頭切片。咁一棵葱，咁啊要部分就葱白切粒，葱前面葱嗰綠色嗰部分就切葱花。咁就有350 gram 嘅米。咁另外咧就有500 gram 嘅咁啱屋企有上湯，咁所以有500 gram 上湯。咁當然你冇上湯唔緊要㗎，你咪整盒雞湯加水啦，又或者水都得㗎。總之就係350 gram 米就對500 gram 水，咁就應該 OK 啦。煲一煲水，落少少鹽，烚一烚啲青豆。唔使烚好耐㗎，分零鐘 OK 㗎啦。咁烚咗陣間之後咧，就將啲青豆撈出嚟，擺落去啲冰水度。咁啲青豆浸完冰水之後，就抹翻乾佢。咁咧，跟住將啲青豆咧就斜斜咁樣切開一截。嗱，啲青豆就切好晒啦。咁啲米啊要洗佢啦。過去2、3次啦，就唔使洗好多次咧。而家啲米都乾淨。咁啊，洗完之後就擎翻乾水佢。咁首先要做嘅動作咧，就係煎咗啲雞扒先。咁啊，中火，最主要咧就係煎香雞皮。咁呢個動作咧係冇需要煎到啲雞全熟啊，因為一陣間都會再擺落個飯度煮。煎到咁樣就 OK 㗎啦，咁可以撈出嚟㗎啦。咁啲雞扒攤一攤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全部咁樣切開佢。一件一件。咁其實佢未熟㗎，咁因為要再煮嘛。嗱，啲雞扒就全部切好晒啦。咁啊，開始煮個飯啦。咁啊，首先燒熱隻鑊啦。咁跟住咧就落咗啲蒜頭同埋乾葱，我哋起鑊。然後咧同埋啲菇落去炒一炒佢。咁跟住就可以落埋啲米落去啦。
再將啲番薯倒埋落去，咁可以調味，少少鹽，少少黑胡椒，味淋落幾多咧？大約咁多到啦，唔使太多嘅。醬油，咁啊差唔多啦調味，幾乎漏咗，唔記得落葱白，落埋啲葱白落去，咁啊將頭先啲水分咧就落埋落去啦。收到最細嘅火，冚住佢，唔好開蓋，8分鐘。咁夠咗8分鐘啦，哇！好香嘅飯，將啲雞扒擺埋落去，跟住再冚蓋4分鐘。咁啊夠咗4分鐘啦，咁啊熄火。咁跟住就唔好打開蓋佢，焗翻佢10分鐘，又擺10分鐘啦。開翻猛個火。燒翻佢1分鐘，目的係要整翻少少飯焦，咁個飯先好味噶嘛。都會聽到時沙聲，咁就係煎緊佢啦，就係所以咁。1分鐘夠啦，熄火。哇，好正個飯！灑翻啲頭先整嗰啲青豆，葱花，咁就可以成兜上台啦。睇落都想食啦〜